呢個狐狸先生特別版遊戲正式開始。首先參賽者係唔准掂地氈嘅，掂到地氈就扣分。我哋會玩幾彎嘅，第一彎邊個呢？掂到嚿木呢就攞到1分，俾狐狸捉到呢就扣翻1分。好，咁你問咯狐狸先生幾多點？ 1點。1點已經咁勁。好。狐狸先生幾多點？1點半。夠快掂到！你再講啦。狐狸先生幾多點 Lunch time！Lunch time！哎呀，好，邊個有分？好，咁你記住自己有幾多分咯喎。喂，我話1點淨係可以爬一下嘅咋，唔可以爬咁多下咁快玩完唔得㗎。好，你哋 ready 未 ？ready 未？咦，有狐狸掂到地氈喎，掂到地氈就唔得。好，拎開嗰個先，我陣間會增加難度嘅。好，可以問啦。2點。咦？邊個喐？哦，有冇人喐？睇下先，邊個？哎呀，有人喐喎，唔喐得㗎。好。1點。哎呀，咁快嘅！